有咩玩下？都冇喎，平時都係匿喺屋企咯，同埋同屋企人食飯。係，我諗今年新年我都多係同屋企人過咯，係因為以往新年都比較少假期啦，咁今年係比較多啲嘅，相對上係啦，咁所以就陪下隻狗咯，係。約下打牌咯。你得咩？得。仲有幾日假嘛？冇問題。佢有3-4日啊嘛。絕對要打下牌啦。新年咩啊？魚腩㗎你？魚腩啊？還好嘅。翻一隻腳喎。係啊。睇下邊個啦。我哋都係啊。想問下大家有冇時間啊？係咯。可能要幾台咧？可以啊。都唔知幾時翻。翻咗啦。翻咗。你哋中意打下牌㗎都？中意啊。邊個贏多啊？傾下偈嘛。贏啊！打肥仔下咯。邊個係？邊個肥仔 Bad Boy Era 嗰個。 ？A 話個肥仔。堅㗎？堅。好勁啊佢。係咩？係啊。大殺花咩？都成日㗎，同埋佢成日有好多好新穎嘅玩法。有時候帶啲新啟蒙老師，我哋嘅啟蒙老師。交幾多學費啊？都多㗎，好多㗎，都唔少咯。加埋都幾千蚊㗎。唔好同佢玩啦。一年1-2次咯。我比較少 join 嘅，係因為大家都覺得我好渣，係啊，我係渣嗰啲嚟嘅，即係好少，即係唔係好識做大牌啊，做牌啊麻麻地啊，係啊，但係因為我可能打得冇佢哋咁快啊，即係佢哋嗰啲咁嘩咁，佢哋會站長咁樣啊，係啊，但係有時都會玩下嘅。多數同人 share。係我會有時候同人 share 一家咁嘛。即係譬如我同 Stanley 會 share 一家，即係你打一半，我打一半，或者 Stanley 咁好啊？係佢都輸多嘅，係啦，所以係我好啊。Stanley 好樂意嘅，因為佢話好啦，用勞勞啲錢啦。輸錢啊，咁勞勞俾啦。係啊，咁勞勞俾啦，輸錢。